係啦 ，Amos 咧都幫我哋，特別我哋香港人咧，其實真係可能喺我哋周圍未必睇到嗰個氣候變遷對我哋嗰種嘅即係打擊啊，或者點。但係咧，我哋原來睇翻放眼出去睇下好多世界唔同嘅地方咧，其實嗰個受到氣候變化所帶嚟嘅嗰種嘅影響咧，嗰個危機咧係好深刻嘅啊。咁但係兩位講者都唔單止淨係講個根源啦，同埋又好似頭先講有幾嚇人啊咁樣。但係我哋都睇翻原來我哋可以有啲嘢可以做。我成日都記得咧，就係即係莫因善小而不為啊。雖然我哋有好多嘢好似都改變唔到啲乜嘢，但係我哋就做我哋應該嘅。不過喺我哋面對呢個生態危機，或者我哋要點樣去講翻呢個環境公義嘅時候，我諗一個好根本嘅問題咧，就係問。其實我哋點樣睇嘅大自然？我哋同大自然嘅關係係點樣嘅？我哋頭先都話批評好多資本主義啊、消費主義，因為呢，喺消費者嘅角度嚟講呢，大自然只不過係我哋應用嘅資源，點樣去滿足我哋呢種嘅慾望呢？咁所以呢，喺通諭裏邊呢，其實都幫我哋再一次反思翻，就係人同自然嘅關係係點，人點樣去用咩態度去睇翻佢。咁嚟緊呢位講者呢，就係夏志誠輔理主教啦，佢係方濟會士，亦都係香港教區嘅副主教。咁方濟會嘛，咁呢就係佢哋嘅會祖咧，聖方濟咧，阿西西咧就係我哋生態主保喺天主教會裏邊咧。係如果你哋都可能聽過咧，就係即係聖方濟同萬物咧、受造物咧有一個好特別嘅關係嘅，就唔係將佢哋當做滿足自己嘅資源，而係稱兄道弟嘅。太陽兄弟、月亮妹妹啊、水妹妹啊，所以咧就係話原來喺聖方濟嘅即係佢嘅啟迪裏邊咧，人同自然咧就係有一種咁嘅關係。而夏主教作為方濟會士，佢都喺佢嘅牧職裏邊咧，唔單止係就係做教區裏邊嘅行政工作啊，或者修院裏邊培育工作，亦都係好多喺堂會裏邊咧、堂區裏邊咧，去推動教友呢種生態靈修，係作出呢個生態嘅歸依。咁呢段時間就交俾夏主教同我哋分享，就係點樣為受造嘅弟兄姊妹做呢個撒瑪黎雅人。唔該，夏主教。好啊，咁啊，相信即係在座都對撒瑪利亞人呢個耶穌講嘅一個比喻咧，都有相當嘅熟悉啦嚇。就算唔係基督徒嘅，其實都約莫知道講乜嘢啦嚇咁樣啊。咁我咧就都係按住 PowerPoint 咁樣同大家分享一下啦嚇。好啦，咁我要自己撳啊，係唔好意思啊。OK。咁啊，聽咗前面嗰兩位講者嘅分享咧，我諗大家都好認同啦，即係我哋嘅地球生態咧，就係嗰個俾人打到半死嘅，都可以一個象徵啊，等喺路邊啊，半死啊，半活咁樣嚇。咁啊，按照路加福音嘅第10章嘅記載咧，就話有一個人嚇從耶路撒冷落嚟，就到咗耶利哥嚇，就遭遇到強盜啊！佢哋咧就剝去咗佢嘅衣服，就加以擊傷，將佢半死半活咁咧抌低就走咗啦。嗱，我覺得幾有意思嘅，即係慢慢默想下呢一段咧嚇。呢個人咧就由耶路撒冷落嚟嘅，就去耶利哥嚇。耶路撒冷咧就喺以色列嘅即係嗰個文化當中個宗教裏邊咧，代表住咧天人嘅交往啊，天人嘅即係人咧去到嗰度祈禱啦，喺度祭獻啦，係咪啊？咁啊，上主咧就喺嗰度祝福啲人啦，係有教導啊，經過啲經師啊，經過啲司祭嚇，咁係同上主天主好親近嘅地方。耶路撒冷去耶利哥喎，耶利哥係咩地方啊？嚇，係一個而家都係啦，即係個綠洲嚟啊，係嘛？即係喺個最人類歷史上面最早嘅一個城市就係耶利哥。按照啲考古學家話咧，最少有6000到7000年前啊，已經有係人類嘅第一個城市嚟嘅。所以講城市咧就係耶利哥因為咧最早發現有城牆即係考古學上面如果有城牆嘅地方咧，就係即係嗰個社會嘅複雜
程度咧已經慢慢係即係相當啊，因為你有城牆，你要派人去守住個城門啊嘛，嗰個人就唔可以去耕田，於是咧就要產生一種嘅稅收制度去供給嗰個守衛，係咪啊？咁啊守衛又唔可以一個啊嘛，你一隊人噶嘛，係咪有輪耕噶嘛，等等咁所以耶利哥係一個好好嘅象徵啊，城市啊呢個人咧由親近天主嘅去城市化啊！即係我就諗到頭先超英即係講係喎城市，城市喺聖經裏邊咧，從來唔係一個好嘅，即係唔好嘅。即係聖經對城市咧，你可以話一種偏見，覺得喺城市裏邊咧係罪惡嘅溫床嚟嘅，係離開天主嘅，離開神嘅係咁樣嘅睇法㗎。咁而家從呢個生態嚟睇咧，好似有幾啱啊！即係印證咗好啦，咁佢落去咧就俾遇到強盜啦，啲人咧冇搶佢錢喎。以前我冇留意呢點嘅，今次我特別睇一睇。佢話佢哋剝咗件衫好有意思啊！第一樣即係可能第一個意義可以解，第一層意義可以解釋係。因為以前咧，即係衫都好貴噶嘛，係咪？衣服係嘛？但係衣服咧，除咗係即係喺現實第一個層面就係冇可能佢冇乜錢嘅，咁有件衫都好啊，攞件衫係嘛？但係衣服咧喺古代嘅社會咧，代表住身份，代表住尊嚴。嗱呢種咧到我哋今日已經慢慢冇噶啦，不過都仍然有少少痕跡啊。譬如咧我啦同埋牧師咧着嘅衫咧都係少特別啲啦，係咪？咁認得出呢個係牧師呢個係聖職人員，呢個係主教，呢個係神父咁或者你去醫院見到一個着住白色袍嘅咁個醫生係嘛？咁可能唔係醫生嚟嘅，唔知或者係化驗室咁樣俾人剝咗件衫，冇咗尊嚴呢個咪就係今日我哋對大自然咯我哋唔單止掠奪佢嘅嗰啲礦金銀財寶剝奪咗佢嘅尊嚴抌咗佢喺路邊咁所以下一張 PowerPoint 咧，差唔多我都即係講咗噶啦，已經即係人類咧，其實就係嗰個強盜呢個俾人打到半死不活，就係個今日我哋地球嘅生態咁呢個報告咧就比唔上頭先好多兩位專家所講嘅嘢。不過咧即係我唔係呢方面嘅專家嚟嘅，大家見諒我即係喺網上揾嘅咋咁2008年呢個世界自然基金會發布一個叫《地球生命力報告》，佢話人類咧目前耗用地球資源嘅速度，較地球能夠持續供應資源嘅速度咧超出30%嚴重威脅到地球自然生態。最吸引我係呢句說話，佢到咗2030年呢，我哋需要2個地球嘅資源先能夠滿足人類嘅需求。哇！今年係2025年喎。我諗2008年睇到嘅時候關我咩事啊？仲有20幾年，但係估唔到而家轉眼間到咗2025年，喂，仲有5年啫喎！點搞啊？真係好驚咁真係啦！以前我哋覺得天大地大咁怕咩啫？原來唔係嘅大地吶喊咁呢個咧係願你受讚頌啦我跟住落去嗰啲 number 咧，我就唔打個願你嗰兩個字啦。不過呢度就寫咗願你，即係引用呢個願你受讚頌呢個通諭裏邊第53節教宗方濟各咧喺度話，佢話咧凡此種種，即係頭先我哋講呢啲啦即係生態地球生態嘅就即係失衡啦，已經令到大地姊妹咧同埋所有遭遇世界所遺棄嘅。我欣賞呢度佢話世界所遺棄嘅咧，就唔單止淨係生物或者啲植物包括埋啲人喎，係嘛？頭先講窮人佢一同吶喊懇求我哋咧另覓蹊徑即係做唔同嘅嘢啦，唔同嘅生活方式啦。喺過去嘅200年點解200年呢？工業革命工業革命過去200年，我哋對我哋嘅共同家園嘅傷害同埋糟蹋咧係前所未有嘅呢個文件咧就係用願你受讚頌咁
相信即係在座都可能知道啦，就係呢個願你受讚頌呢句説話咧，就嚟自亞西西聖方濟，佢寫一首詩歌嘛，俗稱叫太陽歌啦，或者叫造物讚。佢裏邊有個重句啊，就係願你受讚頌。咁點樣願你受讚頌啊？佢話太陽兄弟天主啊，希望你咧通過呢個太陽兄弟就受讚頌，你咧通過水姊妹咧受讚頌。通過風兄弟咧受讚頌，佢係不斷重複，就重複好多次，所以願你受讚頌。咁喺呢度咧，即係聖方濟咧有一個好即係第一個人啦稱呢個大地咧係姊妹，太陽嘅兄弟。喺呢度咧就講出咗嗰種嘅關係啦，家庭啦，係嘛？無論呢個家庭咧係點樣爭吵都好咧。大家有關噶嘛，同出一源噶嘛，有和諧喺度噶嘛，所以呢啲全部都係咧包括晒喺裏邊嚇。好啦，咁點樣可以做呢個即係受造兄弟姊妹嘅撒瑪利亞人咧？第一個咧就唔好做呢個從旁邊走過嘅人啊。咁經文咧就話，佢話正巧有一個司祭喺嗰條路上咧下來睇一睇咗佢就從旁邊走過又有一個肋未人亦都一樣但係有一個撒瑪利亞人咧路過佢嗰度大家知道啦，司祭咁梗係好親近天主噶啦因為佢要去即係代表啲人民去祭獻啊嘛，係嘛又將天主嘅祝福咧俾啲人啦肋未人就幫啲司祭噶嘛所以都係有特別身份嘅即係唔知係咪好似我哋今日咁啲神父啦或者牧師啦或者啲長執啦係咪即係諸如此類係咪？總之就有啲所以叫有頭有面但係咧佢哋睇一睇就走咗咯，係從旁邊走咗，咁即係佢哋係睇到嘅，但係佢哋迴避咗，點解咧？好多人解釋嘅，即係有啲人可能咧即係怕佢係會唔會俾人打死咗咁打死咗咧，如果你唔係去掂佢咧，咁又有即係不潔啦，係咪？咁不潔咧，你又要搞好多手續嘅，即係喺猶太教裏邊又要去唔知祭獻啲乜嘢咁咪做唔到嘢，開唔到工，因為你司祭咧，司祭點樣揾錢就係要去祭獻啊，幫人服務啦，或者講好聽啲，即係唔係就係揾錢啦咁但係你咪做唔到服務咯或者係咁，又或者有啲人就話如果佢停低幫呢個俾人打到嘅人咧，咁或者嗰啲強盜未走喎，或者佢哋走出嚟，咁咪死火諸如此類。不過咧，即係話佢哋認為自己嘅嘢咧就緊要啲，就緊要過停低幫呢個人。咁耶穌講呢個古仔好得意啦，講話啲撒瑪利亞人咁大家唔啱 key 噶嘛，即係呢個俾人打親嘅猶太人啊嘛咁即係話唔同種族唔同民族，但係呢個撒瑪利亞人咧睇嘅就係大家都係人性人性相通咁我哋對於生態兄弟呢個地球生態俾我哋打到半死啦咁頭先講咗好多啦，我哋係大罪人咁我哋係望一望，我哋小市民做得啲咩啫？應該政府做啊嘛，應該大商家做啊嘛，係咪啊？我屋企開個冷氣，同嗰啲大商場咯開冷氣爭幾遠啊？嗰啲大商場都咁啦，我少少，真係即係都唔自己冇所謂啦，係嘛？嗱，即係可以咁係嘛？係啦，咁但係咧撒瑪利亞人咧就唔係，佢就面對呢個問題，佢唔迴避我哋咧就可能有呢個誘惑亦都更加可能係咧，因為我哋自己做出嚟噶嘛，係嘛咁自己做出嚟仲去面對，好難搞咁不過咧，正正因為咁樣咧，喺呢個願你受讚頌呢個文件裏邊咧，佢話係啊，我哋自己做出嚟不過我哋可以改變翻噶嘛。既然呢個罪惡係由我哋產生嘅，我哋都可以做翻好嘅。喺第202節佢話好多事物咧都需要改變發展嘅方向
不過最需要改變嘅就係我哋我哋人類由我哋自己開始咁另一節咧217節咧呢度咧教宗方濟各引用前一任教宗就係本篤十六世佢就講咧，佢話因為人心裏邊咧有個沙漠變得好遼闊，所以咧世界上嘅沙漠咧先至不斷擴大咁我自己咧就發明另一句嘅，我話即係人嘅心境嘅污染就使到環境污染所以先要搞心境，然後你先搞到個環境如果你唔搞個心境咧，你搞唔到個環境即係你淨做出嚟俾人睇嘅冇用嘅亦都唔會有心去做喺自己，即係嗰個點解？所以跟住其實喺教宗方濟各要提出就要有生態歸依啊嘛即係真係要歸依要改變歸依呢個字本來放喺靈修噶嘛，但係佢而家放喺同生態嘅關係裏邊。好啦，咁我哋咧繼續再睇下呢個撒瑪利亞人點咯喺呢個第10章耶穌就講呢個比喻，佢話有一個撒瑪利亞人路過佢嗰度呢個俾人打親嘅人啦，一看見就動了憐憫的心，遂上前。咁唔知啦，大家睇下呢一幅非洲嘅長頸鹿好在周書記唔喺度啫即係佢梗係好難過，因為佢見到嘅話係嘛咁係喎，真係如果我見到會點咧會唔會都可以好似呢個撒瑪利亞人咁雖然瞓喺路邊嘅呢個同我唔係我同族係嘛，長頸鹿我唔係同族係嘛不過死咗喎，俾人打到半死半活喎。呢個撒瑪利亞人咧，佢唔同喺邊度咧？就係佢一看見就動了憐憫的心，然後上前所以由睇見咧，就個心就會動睇見係好緊要耶穌咧，好幾即係另外一處咧，都教我哋點樣睇喺馬太福音第6章咁佢講咧，即係唔好為食物即係擔心你成日唔好着乜嘢咩，唔好擔憂咁多唔需要咁擔心。咁跟住點樣唔點樣可以唔擔心你睇下天空啲雀仔你睇下田間啲野花，睇咩我諗歷史上唔係第一個，即係耶穌唔係第一個人睇雀仔睇花係嘛但係佢係即係佢嘅睇法唔同啊嘛就好似我哋禪裏邊講咩，看山是山，看山不是山，看山又是山，係咪？呢個又是山就唔係第一個嗰個山噶咯所以耶穌話：你睇下雀仔你睇下啲田間嘅花，睇到咩？睇到天父嘅眷顧啊嘛。咁但係你個心要打開先得噶係咪就好似默示錄裏邊咧，耶穌話：我喺門口敲門敲門，你要開門先得噶嘛。你唔開門咁點入嚟咧？呢個人咧就唔同啦，呢個撒瑪利亞人佢睇。然後佢心開，容讓自己嘅心咧被感動。呢個唔容易嘅即係如果我哋嘅心不被感動咧，我哋就唔會有行動你冇被感動，你點會有行動咧？係嘛？即係我哋要關心一個人，要關心我哋嘅生態，我哋係要容讓自己嘅心被感動。哎呀，呢個長頸鹿因為旱災死咗啦！呢個細嘅長頸鹿呢就係年青嘅後生嘅哇！真係，如果我哋再諗多啲係咪？聽咗阿超英哥講，哎呀，原來我哋搞到咁樣咁我哋要心痛先得嘅即係如果我哋唔心痛咧，咁冇辦法做唔到嘢不過你喺呢度即係即係如果我哋覺得好難受咧，係一個好嘅跡象嚟嘅即係如果頭先我哋聽兩位學者同我哋分享啦，覺得哇係真係唔得，我哋唔可以咁樣落去我唔可以咁樣落去咁係好因為我哋仲未曾咧係鐵石心腸咩人鐵石心腸唔係人咯
人嘅心啊唔會鐵石心腸啊嘛。人咧係血肉嘅心，係咪啊？所以我哋喺聖經裏邊聽聖明嘅話，我哋求主叫為我哋再做一個血肉嘅心。血肉嘅心就會痛嘅。所以咧我哋心痛咧唔緊要嘅。感受呢個痛感受呢個痛，然後讓呢個痛咧成為動力。動力點咧？就係教宗喺度講咧，有生態歸依，憐愛眾生。話生態歸依咧，需要有愛嘅意識覺察到咧，我哋並未同其他受造物咧脫離關係，我哋有關係啊！關係呢個字咧喺我哋嘅信仰好緊要全部有關，全部有關係同咧輝煌燦爛嘅宇宙咧合二為一嘅。身為信徒咧，我哋唔係從外邊，而係從裏邊觀看呢個世界，意識到咧天父將我哋同萬物咧連結喺一齊。咁所以咧阿西西聖方濟咧先至能夠稱太陽係兄弟，月亮係妹妹，水係等等，係嘛？因為我哋同出一源啊嘛。曾經有一段時間咧喺如果冇記錯60年代咧最早嘅去維護生態，即係提出我哋生態有問題嗰啲學者咧係指斥基督宗教嘅。佢哋引用嘅聖經咧就係創世紀。佢話你哋啲基督徒點即係就係因為你哋點解？因為嗰個聖經講乜嘢創世紀裏邊第1章你哋要生育繁殖，治理大地。係咯，你哋就係做咗大地嘅主人，你哋呢個信仰有問題，治理大地啊嘛，係咪？你哋就為所欲為，於是搞到今日咁樣。咁教宗方就喺呢個願你受讚頌裏邊，其實第2章咧就回應翻呢個，當然冇直接冇點名啦，但係回應呢一種嘅睇法啦。冇錯，我哋咧可能部分唔少有啲人係誤解咗呢段聖經解錯咗呢段聖經咁解錯地方喺邊度啊？因為治理大地係天主俾我哋噶嘛，所以就有3個關係同天主嘅關係，同萬物嘅關係，同他人嘅關係。幾時我哋如果拎走咗天主，以為係咯，我就治理大地咯，大地在我腳下，咁就唔掂啦你係管家嚟嘅咋？天主俾你要治理大地，你要用翻天主嘅嗰個法則啊嘛，你要去了解呢個萬物係乜嘢嘅法則，點樣運行運作先得噶嘛？係咪？你自己話事咁咪搞出人命，唔知搞出咩搞出咁啦好啦，好咁我又睇翻呢個撒瑪利亞人，繼續落去佢點做咧？呢個撒瑪利亞人咧，就係呢個傷者喺佢嘅傷處咧注上油同埋酒包紮好咗咧，又扶佢騎上自己嘅牲口，將佢帶到客店嗰度，小心照料佢咁好明顯咧，即係話呢個撒瑪利亞人咧就願意你個傷者付出唔知點解有油有酒仲有包紮喎。咁有啲學者咧就話，有啲釋經學者就話，可能佢即係一定唔會帶住啲繃帶咁即係出街㗎，係嘛？即係唔會㗎。咁嗰啲包紮點樣包紮啊？可能佢真係搣咗自己件衫撕爛自己件衫即係咁都在所不惜為咗治療為咗咧幫呢個受傷咁慘嘅人不過最緊要係乜嘢？佢肯為佢花時間，等低自己嘅計劃呢個撒瑪利亞人佢出門上路咁梗有嘢做噶嘛，咁佢仲要牲口添，或者有驢仔咁啦，係咪咁但係咧佢能夠為對方改變自己預定嘅計劃各位兄弟姊妹，真係好值得我哋諗下今日現代人咧，我哋越嚟越多計劃越嚟越忙碌尤其是我哋生活喺香港咧交通好方便於是咧即係一日可以分開好多時段，係咪？夜晚都可以有個即係咩即係早啲嘅 evening 咩 afternoon 又有 early afternoon late afternoon 哇！一日可以去全香港九龍新界即係氹氹轉我哋唔會停低嘅。
我哋唔會即係好少為有需要嘅人咧，街上碰到哇，即係行開啦，係咪？大把人，使乜我啫？地球生態咧，我唔幫，咁多人都唔爭我一個啦。而且要付出嘅喎，係咪？成日都有句説話講嘛，環保係要付出嘢啊嘛。你關顧生態，你係要俾代價噶嘛，嗰啲環保嘅嘢係貴啲嘅喎，我哋係鄭神父咧，即係佢成日叫我哋買啲竹嗰啲咁嘅廁紙啊嘛，即係嗰啲竹咧就快啲啊，嗰啲貴少少喎，嗰啲貴啲嘅喎，鄭神父咁於是佢自己咧就銀荷包啊，就買晒俾我哋先啊，即係第一批啦，跟住等我哋覺得好用啦，於是佢就即係繼續再買啦嚇，咁你即係要付出噶嘛。你以為平啲我哋真係資本主義咯。總之平嘅就要啦，但係你破壞咗咯，所以其實要付出個重大好啦，咁睇翻呢個文件咧願你受讚頌裏邊咧，就係教宗呼籲我哋咧就邁向一個新嘅生活方式啊！佢話：如果我哋真心希望能夠關愛我哋嘅弟兄姊妹同埋愛惜自然環境咧，關鍵在於邊度啊？我哋要超越自我。同埋咧，拋棄任何形式嘅自我中心，同埋我哋有良知嘅麻木即係話咧，我哋要打開我哋嘅心啦，要俾呢種嘅痛苦所觸動我哋如果你能夠克服個人主義咧，就能夠真正培養一種咧唔同嘅生活方式，亦都為社會帶嚟重大嘅改變即係唔好以自我做中心咁其實教宗話咧，即係其實呢個生態危機喺邊度嚟啊？喺我哋嘅人心裏邊嚟好啦，再睇翻呢個撒瑪利亞人第二日咁咧，佢帶咗去咗客店啊嘛咁有啲釋經學者解釋咧，客店係邊度啊？教會咁唔知係咪生態危機會唔會喺教會裏邊有更多嘅人咧，即係去藉着生態歸依咧，可以最少帶嚟一啲示範性嘅作用咧唔知道希望係咁啦好啦，咁呢度經文咧就話，佢話第二日取出2個銀錢就俾呢個店主，對佢話咧：請你小心看護佢，不論餘外花費多少，等我回來時必要補還你。哇！真係黐線嘅咩？係咪佢已經咧即係改變咗自己嘅行程㗎啦，又有油酒自己件衫都整爛咗，幫好佢，又等咗客棧仲攞埋錢出嚟攞埋錢出嚟不得已啦佢話：我走咗之後你就照佢喎，我遲啲再翻嚟咧再俾埋你。哇！真係即係慷慨大方、義無反顧即係不過咧喺呢度咧正正喺度挑戰我哋我哋能夠願意為我哋嘅生態付出幾多咧咁喺呢度咧就需要有一種自我節制所謂生態歸依咧就係自我節制、知足常樂即係講翻咧一啲好基本嘅嘢講翻我哋嘅信仰添基督信仰靈修咧對生活質素提供另一種嘅新解，並且鼓勵咧活出先知性同埋默觀性嘅生活方式，為使人能夠享受咧極大嘅喜樂極大嘅喜樂係嚟自呢度唔係嗰啲物質由於沉迷於消費之中，由沉迷於消費之中咧解脫出嚟。基督信仰靈修咧係以自我節制同埋知足常樂作為成長嘅標記咩叫成長咧成長咧有個目標噶嘛，基督徒嘅成長咧就係要去到上帝嗰度啊嘛，係咪？上帝係乜嘢？係愛啊嘛，所以我哋愛其他人，彼此相愛但係你呢個彼此相愛唔單止係人萬物因為佢哋係我哋兄弟姊妹啊嘛。於是成長嘅標記係乜嘢？我識得愛萬物，我識得愛樹貓狗唔單止貓狗好多人愛喺香港太多啦咁仲有其他嗰啲動物係咪咁點樣愛佢哋知足常樂點解咧？佢提出咧，佢話鼓勵活出先知性同埋默觀式先知性咧，咩叫先知啊？先知就唔係未卜先知啊嘛，先知就係去用自己嘅生活演繹天主嘅說話，天主嘅愛喺我嘅生命當中我活出嚟。默觀乜嘢？默觀上主佢嘅臨在啊嘛即係睇到咧
其實就好似有一句泰澤嘅一句有一首歌叫有主就滿足。如果有主就滿足，咁呢啲嘢冇乜所謂啦，係咪啊？咁啊唔使話要啊咩啊咁啊，呢個小心啲係咪？好啦，嗱，差唔多講完呢個比喻啦，呢個耶穌講嘅比喻。不過讓我哋記得翻呢個比喻點解要講先？原來有一個法學士啊，我哋嘅翻譯嘅法學士或者係律師或者係經師啦，佢原來想試探耶穌，佢話：師傅，我應該做乜嘢先得到永生呢？個源頭係咁樣嘛。於是耶穌就話：咁你去愛你嘅近人啦。咁啊再問：咁邊個係我近人啊？咁耶穌就講咗呢個古仔啊嘛。所以呢個古仔咧就同永生有關嘅喎。哇！呢樣嘢好緊要喎。點解啊？我哋基督徒成日都諗住希望有永生啊嘛，係咪？原來永生唔係淨係返返教堂喎，唔係淨係去做祈禱喎，永生都係包括埋關懷生態。呢度奇怪喎，關懷生態。哇！原來咧今世同埋來生咧係互動相通嘅。我哋正向永恆嘅安息啟程啊，走向新嘅耶路撒冷。嗰度係我哋共同嘅天鄉，但係喺未抵達之前呢，我哋要團結一致，為共同承擔管理託付俾我哋嘅家園嘅責任，即係呢個地球啦。深知世上存在嘅一切美善呢，將被提升去參加天國嘅盛宴。喺呢個世界上存在一切美善都要被提升啊！各位兄弟姊妹，如果因為我哋嘅罪而呢個世界上邊少咗啲物種，永遠唔會翻轉頭。幾咁可怕！第時去到天堂都冇喎，哇！真係你諗下，去到天堂都冇喎，呢啲物種冇咗喎，哎呀，真係慘啦嚇！各位兄弟姊妹，點算啊？好似呢個比喻一樣啦，由我哋自己開始啦嚇。耶穌問呢個法學士，佢話：你以為呢3個人之中，邊個係嗰個遭遇強盜者嘅近人呢？咁嗰個人就話：係憐憫佢嘅嗰個人。耶穌對佢話：你去也照樣做吧。咁今晚呢，都係希望各位兄弟姊妹，我哋都照樣去做嚇。咁至於點做呢？嗱，頭先呢兩位學者都講咗好多。其實呢，喺嗰個願你受讚頌嘅通諭裏邊呢，都有講一啲好實際嘅，甚至佢話：你食飯前、食完飯之後祈禱感恩都係噶，係因為你食嗰啲嘢邊度嚟噶？嗰度都係可以培養一份同大地連結嘅心所以各位兄弟姊妹，由小嘅做起，由我哋自己做起。